揾我買水晶嘅朋友又好，喺診所見我嘅 case 又好，我經常都會問到大家一條問題嘅，就係你自己覺得你嘅情緒係點樣呢？其實呢一個問題好可以反映到一個人嘅能量，因為情緒係能量嘅一種顯化形式，亦都即係話情緒唔好嘅人，能量運氣都唔會好。因為基本上我哋好難見到一個人佢情緒係好差、好唔穩定，但係佢能量係好運。我哋亦都唔會見到有啲人係事事都好順利，但係佢好唔開心。就算其實可能佢周圍嗰啲人覺得佢個狀況係唔差嘅，但係佢自己一定唔會係咁樣認為。而呢件事亦都係同我哋身體嘅狀況連埋一齊，即係我哋唔會見到一個人佢行緊運啦，好開心，但係佢係好病嘅。嗰啲最多可以話係病得嚟樂觀嘅啫，但係佢一定唔會係好 grateful 嘅。我哋亦都好難去揾到一啲人係成日都好唔開心，成日都喺度唉聲嘆氣，但係佢係好好運，身體好好嘅。所以其實運氣、情緒、健康係連埋一齊嘅。但係今日我會集中同大家講下情緒同埋能量運氣嘅關係。如果我哋想變得更好運嘅話，我哋應該點樣從情緒入手呢？講火能量嗰一集講咗喺2026年火嘅能量會點樣去影響我哋嘅情緒，但係同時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俾我哋去留意點解我哋會有某一啲嘅情緒，因為其實佢都係火嘅能量嘅，令到好多嘢會更加顯現出嚟。所以今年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大家去拋開一啲舊有嘅模式，去做一啲改變，令到自己更加好運。首先我哋要明白到兩件事先，因為係好多朋友嘅誤區嚟嘅。第一樣嘢，有情緒唔係壞事嚟嘅，例如突然間我哋喺條街嗰度見到有個人攞住把刀跑得好快，我哋會驚。呢一啲驚恐懼嘅情緒其實係可以幫我哋去避開危險，又或者當我哋好嬲嘅時候我哋亦都知道應該係點樣幫我哋自己去劃出一啲界線。我真係唔得啦，你唔好再老闆嚟話真係，我已經話咗唔得噶啦，你仲要咁嘅，你完全唔理我幾咁難受嘅你。第二樣嘢，唔表露情緒出嚟，唔代表係 EQ 高或者係冇情緒。我哋由細到大一定有聽過人哋同我哋講，我哋要高 EQ啊，唔好咁情緒化。因為成熟嘅人就應該冇情緒，做到大事嘅人亦都係。就算我哋好嬲、好唔開心，亦都唔可以表現出嚟，因為成功嘅人就係咁樣。呢啲概念會令到我哋慣性將所有所謂嘅唔好嘅情緒壓抑。但係有情緒去壓抑，唔表露出嚟嗰一種嘅內耗，同你對嗰件事真係冷靜，唔被情緒牽動係兩回事嚟嘅。我成日都話我哋要變得幸運嘅話我哋要將能量集中喺自己嗰度，唔容易去俾外界發生嘅一啲事影響我哋情緒。其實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formula 嚟嘅，但係我要喺度講多句提醒大家，將能量擺喺自己嗰度，同埋自私唔理人感受係完完全全兩回事。前者我哋會變得越嚟越幸運，幸運體質就係咁樣練翻嚟，而後者能量同運氣會越嚟越差。我下幾集會同大家講下究竟自私同埋將能量放喺自己度嘅分別。咁我哋首先講翻我哋嘅情緒啦。其實所有嘅情緒都係我哋嘅感受嘅一部分，嚴格嚟講冇分好壞嘅。佢可以比喻為一啲資訊，我哋唔係要將任何一種情緒鎖埋入個房度，唔理佢，唔俾佢出嚟，反而係要明白佢哋嘅背後代表啲乜嘢。嗱，首先我哋要知道咩係情緒啦，開心唔開心、驚嬲呢啲好淺白，我哋就知啦。但係如果我哋再講得深入少少嘅話我哋可以研究，譬如我哋感受到嬲，咁呢種嬲嘅情緒係啲乜嘢呢？例如係覺得冇安全感，例如係覺得好妒忌。再深入啲我哋就要去了解呢一種嘅情緒嘅背後嘅原因，究竟嗰種情緒係一種自然反應啊，即係好似我啱啱所講，我哋喺街度見到一個人攞住把刀跑得好快，所以我哋有恐懼嘅情緒，定係其實我哋係有得揀，選擇性地將一啲情緒放咗喺第二度呢？我可以講下以下啲例子先。我記得好耐之前有一集同大家講過，如果我哋將太多嘅能量放喺以前嗰度，例如覺得以前好風光啦，而家已經唔係啦，咁嗰啲
啲人會成日都喺度話當年，即係講以前幾好啊，而家已經唔係啦，已經過去啦。又或者覺得而家唔係咁好，係因為以前造成嘅。例如係後生嗰陣時早知要讀多啲書啦，又或者早幾年揾得多啲嘅時候咧，早知就唔好咁大使啦。呢一啲人或者呢啲狀態咧，將能量放咗喺過去嘅時候咧，係會比較容易有一啲抑鬱嘅傾向或者狀態嘅。另一種咧就係我哋將能量放得太多喺將來，例如而家好想減肥啊，如果咧我努力節食咗3個月之後咧，我都瘦唔到或淨係瘦得好少，咁點算啊？如果我下個禮拜做個 presentation 個客唔 buy 咧，我老闆又可能會覺得我好冇用喎。又或者我好想去創業啊，做一啲副業啊，但係又驚我個副業咧做嚟做去都唔夠我正式揾得多錢，所以咧講嚟講去都未開始。呢啲人咧會比較容易會缺乏行動力啦、拖延啦，甚至乎係有焦慮嘅傾向。亦都會有一啲嘅人啦，好中意將能量放喺其他人身上，例如佢哋會分析同事 A 今日講嗰句嘢係因為佢係一個咩嘅 background 啦，佢想做啲乜嘢啦，佢個腦諗緊啲乜嘢啦，佢想同你爭啲乜嘢啦，佢想點樣對你啦，又或者喺一啲事發生嘅時候個反應過度大同埋好耐，例如收到一個 email， 可能覺得自己俾人攻擊，咁睇完個 email 之後咧就會嬲好耐，覺得嗰個人好乞人憎啦，可能嚟緊嗰幾個禮拜咧都會諗緊我應該點樣去同佢打仗。亦都有一啲嘅例子咧係自己會不斷喺度編寫一啲劇本嘅，所以咧佢哋身邊嘅人咧都會跟住呢一個劇本走。可能有一啲受害者型人格嘅人會覺得身邊嘅人對佢唔好啊，好乞人憎啊，又冇禮貌又唔幫手啊，自己又俾人蝦，喺公司嗰度咧又冇人可以幫到佢。咁呢個情況佢哋可能會覺得咁我有啲咩做啫？我乜嘢都做唔到嘅喎，除咗去打小人之外，冇嘢幫到件事嘅喎。又可能佢會覺得佢個伴侶嘅性格係點樣嘅，因為呢個伴侶係某一類型嘅人格，所以伴侶對佢嘅態度或者對呢一段感情嘅態度就係咁樣噶啦，所以呢個人就會唔開心。以上我講嘅例子咧，如果係成日發生，又或者係有一啲 pattern， 即係一個模式喺度嘅話咧，又或者你嘅狀態係成日都係有嗰一種情緒喺度嘅，咁即係話我哋要處理佢啦。例如你可能會覺得我平時個人係冇乜嘢嘅，都好 peaceful 嘅，但係淨係得工作一樣嘢咧，可以令到你成日都嬲同埋唔開心嘅。呢一個容易觸動到你嘅情緒，其實已經係一個信號。又或者當你喺條街度見到一個人揸住把刀跑得好快嘅時候，當呢個人已經離開咗你視線，呢件事已經過咗去，但係你有一個好長嘅時間，可能係講緊幾日甚至係幾個星期，仍然覺得好驚或者好唔安樂嘅話，其實亦都係需要處理。因為呢啲屬於比較短嘅情緒，其實係過咗就應該越嚟越淡噶啦嘛。但係如果呢啲情緒可以喺你個心或者生活嗰度留咁耐嘅話呢，其實佢可能係因為激發到你以前發生過嘅一啲事，而你喺街度見到嗰個揸住刀嘅人嘅時候，只係一種催化劑，去將你以前嘅驚去攞翻出嚟。所以如果大家要幸運嘅話，我哋必須要喺一啲長期嘅狀態或者情緒嗰度去做兩件事。第一，揾點解我哋會有呢啲情緒呢？第二，去處理佢。跟住落嚟呢，我會同大家講點樣去揾同埋點樣處理。我覺得去揾一啲情緒代表啲乜嘢呢？同埋你以前發生過嘅事有啲咩關聯呢？我本來咧唔覺得係好困難嘅，但係喺我最近幾個月做嘅 case 裏面呢，我發現原來真係可以咁樣揾到嘅人呢係唔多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位，如果你哋有需要嘅，可以交俾一啲專業嘅人士去幫你哋做咗個開頭先，然後再加每日自己日常嘅練習。我覺得咁樣嘅方法咧可能比較快，因為我最近咧做咗好幾個 case 都係好類似嘅。咁點樣開頭嘅咧？嗰啲朋友仔咧都會問我，佢哋應該其實點樣去決定究竟係買 OMC Guardian 系列定係 OMC Bespoke， 即係度身訂造系列啦。咁我就同佢哋講就係話嗱，其實 OMC Guardian 系列咧就係咧你有一個好清晰嘅目標，譬如事業上邊你想揾工升職，咁你咪買條 King 咯。咁如果你想提升你嘅個人魅力嘅話，咁可能你可以考慮 Charmer 同埋 Magician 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 IG 嘅 post 入邊咧寫咗嗰啲功效，如果你啱咧，你就可以去買啦。但係 OMC Bespoke 度身訂造系列咧，係涉及一啲比較深層嘅模式同埋能量嘅。咁我都會叫啲朋友仔俾3個佢哋想達到嘅目標俾我啦。咁喺診所見到我，又或者喺線上同我傾嘅時候咧，我除咗會幫佢哋去清理能量之外咧，亦都會幫佢哋去釐清嗰個目標。通常有一啲目標我哋想達到，但係遲遲都未達到咧，係因為我哋有一啲嘅阻礙或者係一啲模式喺後面嘅。如果有啲朋友仔係想改變呢一啲嘅深層能量嘅話，即係佢
哋要改變自己嘅 pattern。咁可能咧佢哋會適合 bespoke 多啲。咁有啲咧亦都會過嚟揾我做幾次嘅 coaching 啦，或者能量治療。好啦，咁最近呢幾個月嘅朋友仔咧，佢哋同我傾嘅時候都話咧，唔覺得自己有啲乜嘢嘅 pattern 喺度。例如佢覺得而家呢一份工啲人事好棘手嘅，好多小人，但係咧佢以前嘅工作咧係唔係咁樣嘅狀況，即係冇咩小人嘅，而且做嘢係好順利。但係咧到我再同佢哋傾講下落去嘅時候，佢哋自己都發現，咦唔係喎，其實咧係真係有 pattern 喺度嘅喎，而且咧佢哋工作同家庭可能都係重複緊同一件事，同埋可能佢覺得之前嘅工係冇咁樣嘅狀況，但係再講落去，咦原來係有嘅喎，仲可能咧呢一件事已經重複咗20年㗎啦。嗱舉例啦，有一啲朋友仔可能係佢哋喺屋企又好，喺工作環境又好，都唔想有衝突嘅。除咗唔想之外咧，亦都係怕咗避咗咁樣啦，令到自己咧受咗好多氣，好委屈。但係佢哋呢一種忍讓咧，又唔會令到佢哋喺屋企同埋喺家庭嗰度咧，同人嘅關係越嚟越好。即係其實可以講係越嚟越唔理想添。咁有啲朋友仔咧，又會喺生命裏面咧，成日都會遇到同一類型嘅人咧，可能係差唔多嘅年紀啊，嗰個同一個性別啊，會同佢哋有摩擦有衝突嘅。有啲朋友仔又會發現，其實佢哋原來做嘢同埋喺感情上面都有一啲慣性逃避嘅 pattern 啦，又有一啲可能係咧已經係一段好長嘅時間 keep 住咧同個伴侶可能係2個禮拜一大吵，3至5日一小吵咁樣，而呢件事咧已經係持續咗幾年，成個關係不但止冇進步啦，咁當然亦都係會越嚟越差啦。以上講嘅情況咧，其實都係冰山一角，咁但係可以同大家喺度分享下，咁你哋可以了解下自己有冇一啲類似嘅情況。我之前都會以為咧呢啲 pattern 咧，大家應該唔難揾出嚟嘅，但係我又發現原來好多人都會有盲點嘅喎。所以如果大家咧唔肯定自己識唔識揾個盲點，又或者係揾呢個盲點揾得啱唔啱嘅話咧，可以過嚟揾我傾下先。咁唔一定要訂做 bespoke 手鏈嘅。點解我哋咁需要知道情緒係代表啲乜嘢咧？因為其實當我哋揾到呢啲情緒背後嘅原因，我哋就已經喺嗰個療癒嘅路上啦。咁有啲人可能會話：喂，嗱，我咧就係唔知點解，總之我就係好嬲啦。咁我可唔可以唔揾呢個嬲背後嘅原因，而直接去處理咗呢個嬲咧？其實咧唔太得嘅，因為當我哋去唔處理一種情緒，其實佢仲喺度，只係我哋將佢鎖咗入個房度。我哋咁樣做只係唔理佢，去逃避佢，而唔係處理咗佢。咁樣咧更加會容易變咗係一啲壓抑同埋委屈，食咗呢啲能量咧喺我哋嘅身體入邊咧就更加唔好啦。今集之後咧，大家可以去揾一揾自己嘅情緒嘅背後其實係啲乜嘢。下集我會再講一啲方法同埋一啲練習去俾大家做，令到自己嘅情緒更加唔容易被牽動，將能量集中翻喺自己度。今集講住咁多先，走之前記住 CLSS， 拜拜。